嚟嘅網上 face 翻我藝術個，咁今日嚟到呢一個啲問問 Siri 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用下我平時 iPhone 冇用到嘅功能，係啊，因為我平時都唔會問 Siri 任何嘅嘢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問佢啲咩咧？咁我諗下先啊，睇下佢可以問到啲咩先。乜嘢兵馬俑帶我翻屋企？我哋叫下佢先啦，不如 Siri。有咩吩咐呢？諗下先啊。我唔係咁清楚。咩啊？我問佢我幾時生日？我唔知係幾時添。我冇生日嘅，我係好自然咁嚟到呢個世界嘅。因為佢講嘢好似有啲口音咁嘅。我想問幾時有紅日啊？ OK， 我喺網上揾到有關幾時有紅日下嘅結果。我諗紅日佢唔明。幾時有假放？我喺網上揾到呢啲有關幾時有假放嘅嘢。咁幾時放產假？我見到5月1號係咩日子2017年5月1日星期一。問你咩日子啊？5月1號唔係勞動節咩？勞動節係幾時？國際勞動節係喺2017年5月1日星期一。咁你頭先應該詳細咁答我啊嘛，好鈍啊你！我自己查越嚟仲快啦咁。咁我諗下先，佢有冇啲打開照片呢啲？有乜電影啊？有乜電影睇啊？好似冇任何打電影。最近有咩電影啊？首先你要話我知你喺邊，請去定位服務設定開咗佢，然後碌落去 Siri 語填寫開咗允許。我問你有咩電影啊？有乜嘢電影？我揾到一堆電影。哦，揾到一堆我睇唔明嘅電影。仲可以揾到啲咩呢？啊，原來數學問題可以問佢嘅喎，但我習慣撳計數機㗎噃。仲有啲咩可以問佢呢？佢有冇再多啲啊？我可以問佢牙買加有幾多人？牙買加有幾多人？牙買加嘅人口大約有2732000。咩啊？2萬？有聽到佢講200嘅。我想問佢丹麥喺邊度？以下係我揾到嘅資料。我想去丹麥啊！唔知點解好想去，因為佢快樂指數最高啊嘛，排第1名啊，所以唔知點解就想去啦，就係咁啦。哇！香港喺邊啊？我完全揾唔到香港。香港應該喺呢邊，唔係亞洲。都幾又唔係幾個，唔係差好遠啫噃。感覺上唔係好遠啫噃，即係唔會去到呢邊咁邊咁樣咯。去返 Siri 度。我想問佢幾時出 iPhone？所有有關蘋果產品嘅資料都喺晒蘋果嘅網站入面。咁你都好似冇答到問題咁嘅。再諗下先，知唔知山定係邊個？
知唔緊要喎。知唔知山定係邊個？唔緊要㗎。知唔知山定係邊個？冇人係無所不知嘅。乜鬼嘢啊？你識唔識唱歌？你先係最重要嘅。吓？你識唔識唱歌？睇怕我都係答你唔到啦。WMS。你識唔識唱歌？你先係最重要嘅。可唔可以唱首生日歌嚟聽啊？你唔會鍾意我唱歌㗎，我唱歌好難聽，再加上我今朝又未開聲，獻醜不如藏拙啦。嚟啦，唱歌啦！冇辦法啦，如果你堅持要我唱，我盡地一煲試下。休隻雀仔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。休隻雀仔跌落水，被水沖去。有冇走音啊？我有冇天分做超級巨星呢？音準冇問題，節奏有啲問題。掂晒。愛迪生幾時出世？愛迪生喺1847年2月11日出世。 1847年，哇，好耐啦喎，84歲。你識唔識唱 PPAP 啊？睇怕我都係答你唔到啦。WMS。 5月7號嘅天氣如何？首先你要話我知你喺邊，請去定位服務設定開咗佢，然後碌落去 Siri 填寫開咗，允許取用位置佢。我想問你天氣啫嘛，你要定位做咩喎？迪士尼一張飛幾多錢？如果你打開定位服務，我就可以幫你揾地方。請去定位服務設定開咗佢，然後碌落去 Siri 填寫開咗，允許取用位置佢。我問你幾多錢啫喎，我唔係問你點樣去喎。馬鞍山點去？如果你打開定位服務，噓，馬鞍山喺邊？如果你打開定位服務，我可唔可以唔打開定位呢？ OK， 我喺網上揾到有關項唔可以唔打開定位呢？我終於知道點解我一直以嚟都唔會用 Siri 嚟揾資料，因為我自己去 Google 打幾個字更加快，好過同佢講，寧願自己打字都唔同佢講。所以呢個系統對我嚟講係冇作用，應該冇作用，除非有作用啦，係咯。咁大家可以下邊留一個問題啦，想問 Siri 嘅。咁我下一次如果有好多個問題嘅話，會有下一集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集問 Siri 嚟到呢度先，因為佢答唔到我好多問題啦，咁就我諗應該唔會用呢個功能嘅，真係，因為我已經識咗喂 Siri 呢個嘅功能啦，我唔會再叫佢出嚟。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嚟到先。如果大家中意影片咧就唔得啦，咁下面嚟唔中意片喎，去我 Facebook 主頁就可以有個開訂頻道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各位，拜拜，你哋條尾。知你要話我知你喺邊，請去定位服務設定開咗佢，然後碌落去 Siri 填寫開咗，允許取用位置佢。